好，各位同學大家好，咁今日咧就會講翻 revaluation 嘅呢一課嘅，咁我哋好快 recap 翻我哋以前學過啲乜嘢啦。我哋 partnership 學嘅第一課咧就係講緊一啲小嘅事件啊嘛，例如啦，我每年都賺到一啲嘅 profit，我點樣分呢啲嘅 profits 咧？咁就我哋有 interest on capital 啦，interest on drawings 啦，係咪？呢一啲嘢咧我哋就叫小事件。咁小事件嘅意思係乜嘢啊？就係年年都會發生嘅。咁去到第二課啦，我哋討論咗一啲大事件。大事件即係乜嘢啊？就係講緊 partner 加入嚟啦，係咪或者走咗啦？呢一啲咧就叫做大事件啦。咁你探討咗，如果萬一有 partner 入嚟，咁咧我哋就要處理 goodwill 嘅一啲嘢。咁呢啲就係因為大事件而引致我哋要做嘅一連串動作啦。咁第二個動作咧就要做 revaluation。revaluation 係啲乜嘢嚟㗎？其實好簡單，我哋就叫重估。咁重估即係重新去估計一樣嘢啦，咁嗰啲嘢係乜嘢嚟嘅咧？就係 assets 同 liabilities 啊。咁所以咧，我哋好快講咗啦。咁你幾時做重估啊？咁就係當有一啲大事件啦。咁其實 DSE 就係講嚟講去都係呢一樣啫，就係 change in partnership， 可能加入咗一啲partner 啊，或者有啲 partner 走咗啊，或者一啲profit sharing ratio 就 change 咗啊，都可以係嚟嘅。即係以前話A 同埋 B partner 話1:1咁分，咁而家咧就話要3:2咁分啦。咁其實呢啲咧都係大事件，因為唔係年年都會發生噶嘛。咁所以呢啲咧就叫大事件啦。咁因為咧呢啲大事件你會影響 partner 嘅 benefit 啦。咁所以我哋以前咧就講話要分要做分手啊，分舊啦，就收新 partner 錢。咁主要呢一課咧係主要想話分舊嘅呢個動作啦。咁我哋呢一課主要會學啲乜嘢咧？第一樣嘢我就想睇大家睇咗個 revaluation account 先，就係呢一個部分啦。好， revaluation account 首先我哋睇下呢個部分先。revaluation account 咧其實就有啲似 profit and loss account 啊。咁其實你知我哋以前話 accounting equation 係 D 加 E 加 A C 加 R 加 L 啊嘛，係咪？咁咧，所以你見到 expense 咧就係 debit side， 咁所以 revaluation 就係做緊呢一樣嘢啊。所以就係你當左邊 debit side 咧就有一樣係 expense 嘅嘢，咁而右邊咧就記錄一啲係 revenue 嘅嘢，得唔得？我哋主要即係其實就當你少咗錢定係多咗錢啊。咁所以咧有時候出面啲人咧會教你點樣畫啊，就係唔開心啦，同埋笑哈哈咁樣。好，咁我哋逐個睇下，俾啲例子俾大家先啦。嗱，如果以前嘅 financial statement 咧，假設係咁樣，嗱，我哋有 machinery 啦，有 office equipment 啦，同埋 inventory 嘅。好，咁有我哋重估嘅時候咧，我哋會點樣去做重估咧？假設啦，我話我哋而家有個change of partnership，咁而家要做 revaluation 啦，咁佢咧就會俾一個新嘅數目俾你，就係話我揾專家過嚟，譬如 machinery 先算啦，我揾專家過到嚟。重估完，原來我個 machinery 咧係值900蚊嘅，呢一個咧係會題目俾咗你㗎，俾咗你得唔得？咁俾咗你呢個數你揾唔到，因為我哋係揾出邊啲專家去做去量度。咁假設係900蚊啦，咁但係咧問題係原本我哋個 financial statement 以前我哋個 machinery 係幾多錢㗎？嗱，個 cost 係1000蚊啦，但其實1000蚊係唔準嘅，因為知道其實1000蚊係我cost 係代表我第一年買入嚟嗰一下個 machinery 值幾多錢啊嘛。咁但而實際上咧，我哋要扣埋嗰個 accumulated depreciation 就係累積折舊，我哋就揾翻呢個800蚊先係我哋現金嘅價值嚇。而家呢一刻嘅價值就係800蚊啦。咁你諗下啦，嗱，我計到出嚟係800蚊，但係咧專家發現其實我唔係值800蚊，係值900蚊嘅喎，咁咪就係代表我間公司賺咗100蚊咯。咁所以而家咧賺咗就係開心唔開心啦。咁所以就係賺咗，咁所以你賺咗咧就會劈喺你嘅 credit side。所以個原理就係咁樣啫。所以你一啲開心嘅嘢咧，你就擺喺個 credit side 度；唔開心嘅嘢咧就擺 debit side。咁所以啦，幾時會開心啊？就係例如你 assets貴咗啦，多高咗錢啦，或者啲 liabilities 少咗錢啦。不過 liabilities 又有時候難啲少咗錢嘅。咁所以啦，相反啦，左邊呢一個位咧 revaluation account 嘅左邊就係講緊，喂，你 asset 少咗，即係價值係少咗喎，咁咪唔開心咗咯。liabilities 高咗喎，即係貴，即係你要負債負多咗啦，咁咪唔開心咯。所以大約咧就係咁嘅原理啦。咁咧。所以咧，考試嘅時候咧，佢會俾一個以前嘅數目俾你，以前值幾多錢啊？又會俾而家嘅數目
係幾多錢啦？你做嘅嘢好簡單啫，好 OK 咁我用紫色或者一個箭嘴啦。你第一樣嘢你要揾嘅係乜嘢咧？強調啦，第一樣嘢咧你要揾佢嘅 net value 啊。咁所以喺呢度寫咗俾你。第一樣嘢咧要考慮佢嘅 net amount。有咩例子啊？例如你要用 net book value 啦，例如 machinery 啊，或者一啲嘅 non-current assets 啊，你要個 cost 減咗 accumulated depreciation。呢個係第一點，因為其實你個 cost 係講緊你第一年買呢部機器嘅價錢，但係唔真係等於你而家呢一刻5年後而家呢一刻嘅價錢啊嘛，所以要用個 net book value 啦。第二樣嘢咧要記住，亦都係個 trade receivable。trade receivable 咧係乜嘢嚟嘅咧？就係你知道嘅 trade receivable 要再減咗個 allowance for doubtful account，總之係個 net 咗個 amount 去嘅。因為你個 trade receivable 你以前就講咗啦，譬如有100% 嘅債仔。係有100% 嘅債仔爭我錢嘅，咁但係啦，其實原來有5% 嘅債仔還唔到嘅喎，咁其實所以暗啞底其實你真係收得翻咪只得95% 咯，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 trade receivable 咧都係要去 net 咗佢嘅。咁然之後咧，所以你要揾到第一樣嘢啦 ，step one 啦，你就係咧要揾到佢個 net amount。第二樣嘢咧就係佢會俾咗個新嘅數你。咁 step two 咧，你就麻煩你畫個箭嘴啦，畫箭嘴。嗱，畫箭嘴呢個步驟咧，好似好多人好重要嘅，但係其實係好重要嘅。例如係點樣啊？例如咧，其實我原本你計完之後800蚊啦，你畫個箭嘴指去新嘅 value，由舊指去新，咁當中係多咗幾多錢啊？咪加100咯。嗱，呢個步驟好重要㗎，因為你記得一定係由舊嘅呢個數箭嘴指向新嘅呢個數，睇下當中增加咗幾多。因為有時候咧，好似第二個 case 咁樣啦。嗱，我哋而家又去揾 office equipment 啦，office equipment 我哋 net 完個數咧係500蚊，咁但係咧而實際上邊咧佢得翻300蚊嘅啫。得翻300蚊嘅呢個即係 revaluation 之後，啲專家覺得得翻300蚊。咁其實當中個箭嘴你指向嗰度啊，其實咧係減200蚊嘅。咁你唔好話你呢個步驟好低，你唔識畫箭嘴都得啦，直接心算都得唔得嘅？因為你去到後邊咧，我相信一定會有人會做錯咗。500嚇500 300當中爭200，咁咪即係我多咗200蚊，你哋一定係有錯過。但係 even 係我自己都有錯過啦，咁所以你哋一定係會錯㗎。咁所以你記得一定要畫翻箭嘴，寫埋究竟係加定減啊。咁同樣啦，咁如果 office equipment 係減200蚊喎，咁你呢個200蚊會擺邊度啊？就會擺喺你 debit side 唔開心嗰度啦。OK，咁所以就唔開心嘅呢一度啦，因為你值少咗錢啊嘛。咁所以嚟再個 revaluation 下邊就俾咗個 example 俾你睇啦。嗱，例如我做晒，你記得咧，都要提出一樣嘢先。你記得咧你要 check 晒。你要 check 一樣嘢啊，就係咧因為你 revaluation 咧，你所有嘅 assets 咧都會做 revaluation。咁除咗乜嘢咧 ？cash 同埋 bank 就唔會做 revaluation 啦，因為你現金你原本你嗰啲錢。呢啲銀紙值1萬蚊，唔會因為你重估完之後佢就值錢咗或者貶值咗噶嘛，唔會噶嘛。咁所以 cash 同埋 bank 咧係唔會做 revaluation。但係除此以外咧，你所有嘅 assets 都要做 revaluation。咁所以啦，當你做題目咧，佢應該會俾個 financial statement 俾你嘅，就話 A、B、C、D、E、F 啦，呢啲係假設 non-current assets 啦，或者咧俾一啲嘅 assets 有咩current assets 啦，例如係 inventory 啊、trade receivable 啊。嗱，你記得咧。你要逐個睇，係啦 ，OK， 即係譬如你做咗 A 嗰個 assets 咧，打個 tick 佢，代表你做咗。咁你 suppose 你做完之後咧，應該除咗 cash 同埋 bank 咧，你每一個 items 咧，你應該就會 revalue 咗。咁但係所以點解要做一個動作咧？就係費事你睇漏咗，譬如你個 D 冇 tick 喎，咁你就 over，你就 check 翻究竟題目有冇要求你做 D 嘅呢個 item， 其實 suppose 應該有㗎，得唔得啊？咁所以呢個位就係要注意翻啦。你記得所有嘅item 咧都好大機會要做 revaluation 啦。咁所以我好似而家咁樣啦，我劈晒落去啦，劈晒呢啲嘢落去。咁咧其實呢個難啲嘅位啦，可能 level 5嘅位啦。咁其實就係乜嘢咧？就係咧，其實有時候可能重估，好似啱先講，我要請啲專家過嚟去 check 我哋啲。啲台凳係值幾多錢？咁咧我可能會產生一筆我請人哋嚟，咁要產生一筆 expense 嚟㗎嘛salaries 都有 expense 啦。咁所以呢個咧就會係有一個假設50蚊嘅費用啦。你就要咧
cash 翻去。咁咧，我曾經就錯過咧，就會直接寫咗做 professional expense 嚟嘅，即係直接寫咗呢個作為一個 expense， 就唔寫 cash 呢個。咁但係咧，呢個係錯㗎，因為你要知道咧，你可以當 revaluation 呢個 account 本身咧，佢就可以係 expense， 亦都可以係 revenue。咁所以啦，你 debit 咧，其實應該 debit 個 revaluation 啦，當佢係一筆 expense 嚟 revaluation professional fee 啦。咁而 credit 咧呢個 expense 嚟㗎嘛 ，credit 咧就 credit 翻個 cash 咯或者 bank。咁所以啦，你問題你以前 double entries 要寫對家啊嘛，咁而家開咗個 revaluation account，咁咪喺佢嘅 debit side 寫 cash 或者 bank 咯。咁所以啦就會入咗呢一個位啦，咁可能有少少複雜啦。咁最 DSE 咧係間唔中先考一次嘅啫，咁呢個位，咁你當然熟咗就最好啦，係咪？咁我哋做晒，繼續講埋先。咁我哋 revalue 晒啦 ，revalue 晒呢啲嘢啦。咁最後點算好啊？你咧就會將發現，中間嗰個差額咧就要分俾老闆。假設啦，喂，你開心，你 total 開心咗600蚊啦嚇，500加100 600蚊啦。咁你唔開心咗咪250咯？咁你中間嘅差額係幾多啊？咁就係350啦。咁就將350蚊咧用舊 owner 舊 ratio 嘅呢個位去計，因為你諗下喎，啲資產其實點解當初係點解我哋做 revaluation 啊？就係我哋要將你以前過往嘅功勞去分俾一啲嘅 partner 或者去分俾一啲嘅舊嘅 partner 啦，所以其實呢個就係分舊 partner 嘅步驟，咁就唔會有收新㗎啦，因為其實我哋 revaluation 講真都係你以前用過個 assets， 你以前啦，去到而家呢一刻咧，你要所解決、你要所重估嘅 assets 就喺呢段期間出現㗎嘛。咁所以啦，其實我哋就會有分舊嘅呢個步驟，就唔會有收新咯。我哋唔需要去懲罰新嘅老闆嘅。咁所以啦，我哋就會有個 gain on revaluation 啦。咁同埋以前一樣啦，你記得一定要補加翻呢個 capital，因為 gain on revaluation 咧本身唔係一個 account 嚟㗎。咁你而呢一筆錢咧，假設係350，即係175啦。就會點樣搬過去咧？就會搬過去又係個 capital 度啦，因為大事件咧一定係 capital 度處理。嗰啲 capital 嘅，因為而家 gain 啊嘛，加咗錢啊嘛，咁所以就 A、B partner 分別咧就加翻175蚊，跟住就要寫一樣係啦 revaluation。因為你寫嘅時候，你又係唔可以漏咗呢一個啦，因為你唔可以就咁寫 gain on revaluation 㗎，因為問題係，喂，你個大佬係邊個啊？你個呢一個位，你大佬係邊個啊？你大佬其實唔係講緊呢一個位喎，其實你係講緊 revaluation 呢一個 account 啊嘛。嗱，你記得咧 account 咧就好似一個屋企咁樣 ，OK，T account 就係一個屋企，佢嘅大佬係頭殼頂嗰個，幫你遮風擋雨啊。咁所以嗱，你要知道啦，當你入翻去人哋屋企嘅時候咧，你都要有你個大佬帶住你去入先得㗎。咁所以就 revaluation gain on revaluation， 然之後 gain on revaluation 分翻呢一筆錢就得啦。咁所以啦，最後啦，呢一條片咧就想同大家講啲嘢啦，就係你要記得個步驟咧，第一步你要揾翻個 less amount 先。第二個咧就要睇下 revaluation 呢個數咧，佢俾咗你嘅，睇中間個差額係幾多，就要擺翻去開心同埋唔開心嘅位啦。咁然之後咧，你就再分舊啦，分翻俾舊 partner 入翻去到個 capital 度。咁有時候咧，呢個步驟其實好簡單嘅，所以有啲年份咧，其實佢就就叫你唔使開個 revaluation account 啦。咁當然近年有多咗啲嘅，咁所以呢個都要記啦。但係2018年之前啊，2018年之前咧，其實佢唔叫你開個 revaluation account，佢就直接考你話將個 revaluation account 入翻去個 owner 嘅 capital account 度。去到做處理得唔得？所以暫時係咁樣啦。咁你最後剔除晒佢咧，其實咧假設講埋最後啦。咁其實咧最後個結果係會點樣咧？其實咧你 revaluation 完之後咧，以前嘅 financial statement 就係呢一個位啦。咁如果當你新嘅 financial statement 咧，就會 based on 新 value 去做記錄啦。咁係會點樣嘅咧？就係個 machinery 咧係連個 accumulated depreciation 都會冇咗㗎，你直接用個新 amount 去做 record 就900蚊啦。新 amount 新嘅 office equipment amount 就係
就係300蚊啦，咁去做 record。咁咧呢個就會係你1月1號新嘅 financial statement 啦，所以個步驟咧就係將呢啲數咧全部 adjust 去你新嘅嗰一個數。咁啊新嘅 partnership 第一日開始計咧，咁就會用翻新嘅 amount 去重新處理做啦。所以成個原理就係咁樣咯。咁所以你要知道啦，其實咧以前嘅 financial statement 係咁樣，經過 revaluation 加減完之後咧，就會變咗一個新嘅 financial statement。咁亦都係我哋 revaluation 重估完之後要做嘅嘢，咁得唔得？咁所以咧，成個原理就係咁樣啦。咁可能講有啲唔清楚啦。咁你唔明嘅時候再問翻我啦。咁但係主要就學咗究竟 revaluation 個 account 係點樣做，係啦。然之後點樣搬翻到 capital account。咁 DSE 最主要都係考呢2樣嘢啦。好，咁就辛苦晒大家。